呢個火山公園最大嘅一個湖啦，迷你啊呢度，好正啊嗰邊，咁樣望仲更加恐怖上。咁轉我做個相聽啊 ！Hello， 我係 Mavis， 歡迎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嚟到紐西蘭嘅北島啦，嚟北島呢就租咗架露營車，因為呢南島呢就 full 晒，北島係勁多露營車可以做嘅，所以呢租咗呢一架4人嘅露營車。開箱下呢個露營車先，前面駕駛座，跟住呢度多2個人坐，跟住呢度就係廚房。廚房呢度有個爐頭可以用，哇佢啲架餐好齊全，餐具啦、煮食爐啦，齊晒所有架餐。睇下佢呢度仲有垃圾桶啦、洗手盤、插頭、充電位、微波爐、熱水煲同埋酒杯。佢呢度有個多士爐同埋熱水煲，呢個就係雪櫃。雪櫃已經開緊㗎啦，跟住呢度就係一個梳化位啦，呢個就係床鋪嚟嘅，佢呢一個位可以鋪床啦。跟住呢上面張床呢就係咁，呢個就都係幾高級。跟住呢個條梯可以爬上去瞓，不過下面喺我瞓咧都幾有壓迫感。跟住呢度就係廁所，廁所係咁樣噶，花灑得沖涼。馬桶呢最好就唔好用啦，因為呢佢要自己清翻。佢呢度屙完就會有個儲物箱喺下面，跟住自己倒啲屎尿啦喺啲 camping 嗰度，跟住呢仲要揾啲 chemical 要清咗佢嘅。揸露營車呢樣嘢呢就係唔可以揸得快，所以呢如果你預一個地方要去1個鐘嘅，你預多15分鐘走盞。我好緊張，未試過揸大車揸成間屋。嗱，首先呢要買咗 grocery 先。哦，by the way，呢度有個電視，好，仲有多啲櫃。終於嚟到露營嘅地方，而家時間已經係8點，所以咧要準備今晚嘅晚餐。今日晚餐諗住打邊爐，買咗啲新式嘅打邊爐嘅，仲有響鈴卷。啱啱就集咗啲雞啦。佢呢度好啊，佢咧呢啲 campsite 咧，紐西蘭好多啊。Campsite 嗰個 apps 咧，其實可以揾到好多露營嘅地方咧。你可以睇到啦，有冇電啦，有冇 WiFi 啦，有冇得駁水啦。Campsite 咧係超好，因為咧佢可以駁電、駁水同埋仲有 WiFi。要切啲菇同埋番薯。個煮食爐如果唔用咧，佢可以咁樣當台用，要用嗰陣先打開過用啦。同埋佢呢度個少少嘅迷你焗爐仔。一煲呢啲咧，佢中間嗰度咧會有廚房同廁所嘅，但係如果想方便咧，係可以喺自己呢個地方度煮埋嘢食。正式打邊爐啦，肥牛、雞丸，仲有最重要響鈴卷。早晨，而家就係朝頭早7點半嘅，沖杯咖啡飲。間屋企叫做咩細小5臟俱全，好舒服啊呢度。咁啊太黑啊，冇辦法 show 到出面。咁每個露營區咧，就係呢度有得插電啦，跟住呢度有得駁水，呢度有個水箱嘅。咁入面咧本身已經有水，因為而家咧就要出發去哈比人村啦。book 咗呢個係 Cambridge 嘅住宿啦，就會由呢度揸過去大24分鐘嘅啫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嚟北島旅行咧，喺 Auckland 揸去 Cambridge 咧，大概係1小時45分鐘，咁就可以喺呢度住咗1晚，跟住就直接可以去哈比人村。記住去哈比人村一定要 book 咗個 tour 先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冇位噶啦。好似閂屋企門就可以出發嘅感覺。露營車上樣最麻煩咧就係咧要執乾淨晒所有，因為有得揸車啲嘢就飛嚟飛去，包括廚房嘅所有器皿。等我哋會坐一架大巴士入到去，佢就會有個街會帶住我哋行成個佢嘅 farm 噶啦。而家就嗌咗杯呢度嘅咖啡，佢個杯係寫住開樽噶。而家已經上咗車啦，架車咧就會帶我哋去嗰個 farm 嗰度。咁首先就而家播緊條片俾我哋睇。好多人啊，條村都係人啊，好迷你啊呢度。我哋張凳嗰度入面有張台仔啊，每間屋都有唔同嘅特色噶。見到佢曬咗幾條下面嗰度啦，跟住織毛冷嘅嗰度。呢度係第2間屋，佢上面咧食緊早餐生果啊，有麵包喺度啊。呢間屋咧係賣蜂蜜嘅，佢每一家人咧係自己喺屋企嗰度自己生產嘅，睇下嗰度賣麵包嘅地方。佢可以攞起。呢個係畫家屋企，我而家呢個 look 都幾似畫家，戴一頂馬膠帽，一個叔叔喺呢度畫畫。呢一間係賣芝士噶，綠色嘅迷你畫。呢一間我有得入去睇，
OK，呢度有個化妝房搬過嚟㗎，呢度有個小朋友嘅角落。哇！以前呢個屋企入面再有屋企啊！呢度係馬桶啊，超啲啊！呢度係沖涼嘅地方，洗手盆，全部水啊！我打開度㗎啦。呢度哇，下床，仲有呢一個書嘅角落，呢度啲扮煮嘢食，仲有呢度嘅煲水，嗰度整到好真。個廚房呢度好正啊，可以對住個咁靚嘅 view 嗰度煮嘢食。放咗呢一個角落，係同啲 friend 吹水，跟住飲茶。揀咗一杯佢嘅 oat 嘅 beer， 你而家可以坐喺湖畔呢一度飲住呢一杯嘢飲。走之前仲有送咗每人一個咁樣嘅杯做紀念，好靚啊！揸咗個半鐘嚟到呢個火山嘅地方，其實都幾近哈比人村。咁個門票呢係大概200蚊港紙嘅，對嚟咧好似一個郊野公園咁樣。所以喺呢度，其實呢度已經睇到有少少硫磺嗰度。哇！上到嚟呢個位，黐線煙霧連環勁近，哇！比喺嚟睇嗰個火山咧，咁呢個就係唔需要戴面罩都近距離睇到嘅火山。呢度成區咧就係以前咧就會有好多火山爆發嘅火山口啊，所以佢爆完之後咧，咁就會有個窿啦，跟住咧就會殘留咗有少少硫磺嘅顏色，黃色同埋綠色嘅顏色。一個火山口比一個火山口大，呢嗰個咧就好似煲水咁樣瀑布，跟住呢一個咧再大少少，呢個咧有少少接近我嗰陣喺印尼睇到嗰個火山，呢個火山公園最大嘅一個湖啦，可以見到係有自然變色煙啦，跟住咧有橙紅色，有啲黃色，仲有少少綠色，呢個自然變色好似彩虹咁啊！嗰個位啦，可以一路行下行，有條路行去中間，黐線勁近，而家即刻去。而家呢個位勁近 volcano， 勁近啲硫磺啊！而家就喺個橋嗰度上面行緊，穿過呢啲煙嘅中間行。呢個就係可以落到嚟近距離觀看呢一個硫磺湖，其實咁樣睇又真係幾靚，因為好近距離見到啲煙霧啦，同埋藍色水嘅湖啦。呢個就係近出口嘅最後一個湖，呢個湖呢係超級綠，呢個應該係少少靜止咗，即係已經冇乜硫磺，剩翻啲顏色喺度噶啦，因為已經係冇煙嗰啲超級碧綠色，跟住上面有啲黃黃地，跟住呢上面嗰啲草呢已經係少少白化咗。今日有時間研究完下面張床點樣鋪啦，就有2塊板喺兩側邊啦，係卡喺呢張梳化同呢張梳化嘅一個突出嚟個位。呢2個枕頭呢，就喺入面呢個櫃攞出嚟嘅。最麻煩一樣地方嚟呢，就要每日都喺度重新鋪嗰塊床單。咁其實瞓下面都幾麻煩，瞓上面呢，就鋪完床啦，咁直接撳翻上去，唔用嗰陣就收翻上去咯。呢架先瞓4個人都得嘅，係有少少逼咯，同埋唔方便咯。我而家就喺個 camping 嘅廚房嗰度，而家就煮緊個意大利麵。就呢度呢，就同啲 course 嘅廚房差唔多，因為呢個廚房嘅勁齊啦。早上除咗廚具啦，有微波爐啦，有雪櫃啦。但係今日係去北島嘅第3日，今日嘅早餐係食花生醬多士同埋牛肉炒蛋。我唔客氣啦，我哋而家呢已經喺個湖嘅附近，所以呢，真係湖嗰陣呢，就可以睇下風景啦。但係今日呢，天氣超唔好，因為今日落緊雨，希望去到湖嗰陣會多翻少少陽光。而家停咗喺個湖邊，咁就諗住煲水，再沖一杯咖啡，享受下呢一個湖邊嘅風景。好正啊個 view！ 哇！喺度望住個湖邊沖咖啡。而家呢會路經咗一個地方，呢山窿好恐怖啊，好詭異啊！佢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景點嚟嘅。呢個窿係勁黑，行得車，仲車係都係嚟緊，好恐怖。同埋有啲似啲日本嗰啲靈異事件嘅洞，好似啲千與千尋嗰啲洞咧，入咗去唔知去咗咩世界咁樣。哇！咁樣望仲更加恐怖，上面係用木嘅搭嘅啦，我哋會揸車經過嘅位啊。而家暫時係冇車，但係咁樣睇落去其實好靈異下，好恐怖。而家咧揸車入去呢一個洞穴嗰度睇下。
終於到咗住宿嗰度啦，揸咗4個鐘頭嘅山路。頭先嘅山路好崎嶇，因為不停喺度落暴雨，同埋會經過一啲路又幾爛嘅山路啦。同呢個住宿咧係勁近，聽日想行嗰座山，聽日嗰座山係超靚嘅，所以咧真係要密切期待下。今晚咧都係繼續打邊爐，因為咧咁嘅天氣咁凍咧，最適合就係打邊爐啦。好肥牛、蔬菜麵、牛肉、海寧卷同豆腐。早晨，朝頭早嘅指定動作都係沖咖啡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今日天氣可以適合行山，天朗氣清，琴晚落咗成晚雨啊！今日咧就係想見識呢一個好似富士山咁靚嘅雪山啦。首先嚟到呢一個 track， 可以係停咗呢個 car park 嗰度。紐西蘭行山咧，真係要買對行山鞋，因為咧周圍咧呢度都係啲泥地啦，所以咧買對防水行山鞋咧行呢啲 track 咧係最好。呢一條 track 咧沿路咧都係爛地，因為咧其實都落咗成2日大雨，所以咧成條 track 咧好似爛泥咁樣咧，泥足深陷每一步都。呢個山路真係超級崎嶇，頭先咧行嗰啲路咧勁窄，我仲諗緊係咪啲山路嚟，同埋咧好攰，因為咧每一步都泥足深陷。我要行呢條吊橋咧 maximum load one person 啊，一個人先可以行啊！黐線，我開頭咧諗緊係咪真係要行呢一條啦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咧我覺得好似廢棄咗嘅橋，你點樣慢慢行過去，好恐怖啊！我而家要行啊！其實佢都好似幾穩陣。哇！是啊，好驚啊！我覺得啲畏高症係咪行唔到啊？呢度好恐怖啊！我而家仲落緊雨添。呢個咁樣嘅山路都唔知係咪真係有人行啊？好似 block 咗個路咁樣。而家啲路爛到咧，係呢度係濕晒，因為完全過唔到，過唔到去嗰邊，而家要揾路，可能揾呢條路兜路過去。頭先咧就行完嗰個 track 啦，原來嗰個 track 咧係錯嘅，所以俾咗個錯誤示範大家。如果真係想去睇嗰個雪山再加一個湖咧，咁就要行第2個 track。因為嗰個 track 咧嘅設備係好完善嘅。今日就去咗 Visitor Centre 嗰度問嗰啲職員啦，佢就同我講，其實喺另外一個停車位入去，咁就會來回行4個鐘。佢哋全部都係啲木搭嘅 step 嚟嘅。所以咧，聽日就要再行過。本身諗住今日行完就可以直接揸上去第2個鎮，但係咧就要喺呢個鎮度 stay 多1晚，聽朝咧再起身行，聽朝就可以睇到呢一個嘅，聽朝就要向呢個雪山出發啦。早晨啊，今日咧天氣都仲係好差，本身諗住留1晚喺呢度就可以去嗰個雪山睇啦，但係而家係橫風橫雨，完全係呢個位都睇唔到雪山。頭先10點出發嘅時候咧，佢竟然停咗雨。一見到天氣報告話1點嗰陣咧會開始散緊啲雲啦。呢一個 track 咧就係大部分都係呢一啲路啦，之後就係一啲樓梯級，所以係超級 easy。呢度咧就係叫做一個好靚嘅行山路，因為咧全部係木板，超級 easy， 同埋唔會跣，落雨係絕對可以行。琴日咧係全部呢一啲泥地路，嗰條路應該有10年都冇人修理。大家如果真係唔小心去錯咗入口咧，真係千祈唔好繼續啊！因為咧琴日我就蠢咗，諗住繼續會睇到，甚至乎我喺嗰個森林入面迷失咗路咯。同埋個行山路真係有啲危險啊，因為真係差啲出唔翻嚟啊！而家行咗個零鐘左右，已經係有啲喘氣，同埋係有啲熱嘅。因為不停都係上緊樓梯呢啲位，暫時咧都仲係一個樹林嘅地方。行到上嚟呢一度，終於見到天啦！我頭先一直喺樹林嗰度，但係而家都仲未見到嗰座雪山。呢個山頭上面竟然會有間住宿喺度，仲要係行呢條 track 必經嘅路線。到底點樣可以喺山頂行到3個鐘嘅地方有個木屋㗎？我上到嚟啦，10個見到湖底後真係咩都見唔到。我諗咧，而家後面開始有少少藍天啦，啲雲開始吹散緊啦。但係吹散我諗都要等一個半個鐘，因為而家咧真係白茫茫一片，睇唔到個湖，亦都睇唔到座山。啱啱平台落嚟呢個位咧，有條 track 繼續行落去，應該係會見到嗰個湖嘅。終於到咗嗰個位啦，但係咧你睇下，呢個係嗰幅圖嘅對比相啦。本身係應該係咁，有個湖，跟住見到個雪山，見到個倒影，我隻手痛晒。但係咧，而家見到個景係咁樣噶，湖，但係後面咩都見唔到，能見到係
零啊！時間4點鐘落返山，用2個鐘嚟攞山，差唔多3個鐘上咗去啦。落到嚟咧，天氣好好，但係咧，其實咧，你咁樣睇後面咧，都仲係有少少雲。我沿途都見到好多人呢個時間繼續上緊山，唔知佢哋睇唔睇到咧？但係咧，而家就要趕住走，因為聽日要還車，所以而家咧要去距離屋嶺一個比較近少少嘅鎮，所以咧就會揸2個半鐘就去嗰個鎮嗰度 stay 一晚，聽日就要揸翻屋嶺啦。最後一晚體驗 motorhome， 今晚都去咗邊度？有 motorhome 有雪櫃好方便，因為咧一返到嚟啦就可以即刻 prepare 晒所有嘢，同埋買完嘢超市可以即刻雪落個雪櫃度。呢個咧就係屋嶺大橋啦，佢有啲似 Sydney 大橋，由市中心行過嚟大概一個40分鐘啦。頭先喺海旁落咗一陣雨，雨過去有一條好靚嘅彩虹啊！好啦，今日就係喺紐西蘭最後一日，咁就要飛返 Melbourne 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會坐 business class 噶啦。我覺得紐西蘭嘅 business class 竟然有個 private entry， 可以係淨係俾 business 嘅。呢度就係 business class 入面嘅 backdrop area。紐西蘭嘅 airline 係獨立嘅，會另外一邊又可以去到個 lounge，就同其他 airline 嘅 lounge 係唔同位置嘅。咁呢度有 yogurt、麵包啲生果。仲有啲早餐嗰啲 smoothie、茶、有薯餅啦，跟住呢度茄汁焗炒肉，呢度仲有各式各樣唔同嘅麵包，我揀咗個西多士，仲有個炒蛋。呢個機可以自己先點咗個咖啡，嗰度成台都係嘢，跟住就攞咗啲雞翅。咖啡出咗嚟啦，等咗都幾耐下，超過10分鐘。原來個 business class 同我想象中係完全唔一樣，因為點解我想坐紐西蘭嘅 airline 咧？因為咧我想體驗佢嗰個屈式嗰個，跟住咧會伸對腳出嚟嗰個。但係咧呢個咧係同國泰嗰個係一模一樣。咁啱咁先攞咗個香檳飲個 menu 啦，咁咧佢就會有分早餐同午餐，咁我得3樣嘢揀嘅啫，有腸仔蛋奄列，跟住有香蕉蛋糕，跟住同埋有個係三文治，咁我就揀咗個奄列咯。個餐前嘅嘢飲咧就有啲 smoothie， 我仲揀咗個 mango banana 嘅 smoothie， 都幾好飲嘅呢一個真。早餐嘅前菜首先俾咗個 croissant 同埋個 jam 有 butter。前菜俾埋生果同埋咖啡。佢個牛角包咧出奇地好好食，我覺得。主菜嚟啦！主菜咧有少少失望，因為佢好似有少少細粉，同個賣相唔係幾好睇，係個薯餅再加個奄列，再加有少少菠菜喺上面，但個賣相就係咁嘅樣咯，係有少少乾添。覺得 lunch 嘅嘢食咧，好似好食過喺空中上面嘅嘢食。個奄列就又係冇乜特別，成份嘢都係冇乜特別。我覺得頭先個 croissant 會覺得仲好食過佢。4小時嘅飛機睇完就差唔多降落啦，嗌咗杯 Earl Grey tea，咁就而家就差唔多等我機啦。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